Gemini 廣東話 VS 豆包廣東話。唔好意思，我聽唔太清楚你啱啱講嘅 V King D 同埋 H 係咩意思喎？你可唔可以講得清楚多啲，等我可以更加了解你嘅想法，然後我再改善廣東話嘅發音，幫到你。發音個音係 YUM 音，唔係因。講多次，再講發音，跟住我講發音。我聽明白咧，音嘅發音應該係音，而唔係煙。多謝你糾正。係糾正，唔係糾正。講糾正。我聽好清楚咧，矯正唔係糾正。多謝你再次指正，我會記住呢個發音嘅你。我同你講係糾正，唔係咩矯正啊？矯乜閪啫？個字讀糾正。講多次。多謝你糾正，我會記住呢個發音嘅你。你仲有冇其他嘢想同我分享或者查詢噶？我屌你個老味咩？鳩乜正啫？粗口嚟噶。糾正，講係糾正。糾正，我會記住呢個發音嘅咧。多謝你耐心教導。你仲有冇其他廣東話發音想同我？碌柒啦，越講越離譜嘅。糾正啊，發音啊，耐心啊，講。糾正，發音，耐心，我會繼續努力改正。多謝你嘅耐心指教。唔係鳩啊！我屌你個老味咩？我出少少片啊，講句粗口啊！你老味啊！你間咁嘅爛喺 Google YouTube 又黃鳩標我，而家你自己講粗口啊！鳩乜撚柒正啫？糾正，講。糾正，我明白你嘅感受，對於平台規則限制感到氣憤係好正常嘅事。唔好講多次，糾正。努力改善。收皮，唔好嘈，咪撚嘈！我屌你個老味臭閪！糾正，講。糾正，我會記住呢個發音。糾正，停！我屌你個老母臭閪，係糾正，唔係糾正。糾正，講。糾正，我會記住呢個發音嘅啦。多謝你耐心指教，我會繼續努力改進廣東話嘅發音。唉，碌柒啦！糾正你係講得啱，發音又講錯，耐心又講錯，指教又講錯。唉，碌柒啦！唉，你返去搵啲屎食下先啦。唔好意思令你唔滿意，我會繼續努力同改進嘅。多謝你嘅寶貴意見，祝你開開心心。改乜撚嘢見啊？改進啊！我都話你冇閪希望噶啦。唉，嗱林，求其抄啲屎食下先啦。好，你講廣東話，我檢查下你廣東話有冇進步。好啊，你想同我傾啲咩呢？啲發音幾好喎，有進步。求撚期啦，傾咩都得啦。最近我睇咗套電影叫做《毒舌大狀》，你有冇睇過啊？最近先睇撚咗2年啦噃。哈哈，係我落後啦。咁你覺得套戲點啊？黃子華嘅演出有冇令你驚喜？OK 啦，不過不失啦，做得 OK 嘅，同我差唔多。你話呢？你咁講就太謙虛啦。不過黃子華喺套戲入面將律師嘅那種熱血同埋無奈演得好到位，尤其係法庭上面嘅辯論真係好精彩。你印象最深刻嘅係邊一幕啊？我印象最深刻嗰一幕係法律面前窮人含撚。你可唔可以重複呢一句對白出嚟啊？法律面前窮人含撚。唉，掂晒，豆包，你100分。以後你出到去就計我屎屙尿冇問題。你話我話嘅，你話添哥話嘅 ，OK？ 多謝添哥誇獎，以後我就係你嘅粵語小徒弟啦。有咩想傾或者想教我嘅，隨時話我知啊。唉，同埋你周街屙屎屙尿之後呢，你執翻啲屎啊，去餵俾 Google 啊 Gemini 食啊。佢啲廣東話鬧咁教啊，唔知大家又覺得你用開嘅 AI 佢哋嘅廣東話如何呢？不妨分享一下我阿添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